大家好啊！今日歡迎我個 channel 啦。今日就2020年1月4號啊，嗱星期日啊。咁琴日就冇人拍片嘅，不過琴日就冇時間，因為俾講最後一條片。咁都係有首歌啦，楊依陣啦，咁大家可以聽下嘅。係啊，好似佢評咗首歌。即係叫坐監嗰首歌咯，大家你都可以聽下，可以 QR code 可以你嘅 QR code 跟住就可以擺上去咯。係啊，有興趣嘅 QR code 啦，咁你撳上去就會見到噶啦，撳上去就會見到 YouTube 度有首歌啊。講返啦，咁最後一條片呢，2020年最後一條片呢。咁就差唔多完㗎啦，咁應該下個月先啦。下個月先有片出啊，因為呢幾排都好忙，同埋嚟緊都會有嗰個考試。咁係啊，有興趣就 QR code 啦，係首歌叫做依陣啊，佢嚟緊生日2月21號，咁大家就可以聽翻呢首歌啦。咁都幾好啦，係咁樣，同埋今次係免費嘅，係唔使錢嘅。咁但係嗰個阿姨有個相鋪咧，係俾一張我，咁佢就話 OK 啦，俾一張我。但係我冇講過嘢嘅喎，佢送俾一張免費我，佢上次都送咗一張。不過上咗條片已經拍咗啦，咁大家訂咗個 YouTube 啦，聽 channel 啦，上次 po 咗個。上次 po 咗 YouTube 嗰度啊，咁後面隔離咧，佢就會睇到會訂閱我啦，同埋俾個 like，下邊留言信息俾我，係咧，咁最後一條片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咁你上去 QR code 咧，撳一撳咧，2021咧就可以見咗呢首歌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呢條片訂咗啦 YouTube 啦，同埋 follow 我 IG 啦，咁有興趣就訂咗啦。今次條片係咁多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